我哋寫翻咧 W 個樣先啦。W 其實就係S 減一嘅3 over 2次方啦，就 S 加2嘅負1 over 2次方啦，跟住2S 加1嘅負1 over 2次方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兩邊 take log 啦，咁啊變咗 log W 等於3 over 2 log bracket S 減一，就減1/2 log bracket S 加2，再減1/2 log bracket 2S 加1。咁我哋當然就係 differentiate both sides with respect to S 啦。咁左邊咧就會變咗做1 over W 再乘呢一個嘅 dW ds 嘅。咁右邊咧就係2括弧 S 減1/3，再減2括弧 S 加1/2。好，呢度咧就要用個因為你 d 呢個 log 咧就係2S 加1/1啦。咁但係你仲要 d 埋入邊啦，就會同呢個1/2約咗嘅。咁所以咧就會係得翻2S 加1/1。好，最後啦，將個 W 咧係乘翻個右邊嘅。OK，將個 W 乘翻個右邊。咁而 W 本身咧係咩嚟咧？就係開方嗰撇嘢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寫翻開方嗰撇嘢。咁分子咧就係 S 減1嘅3次方。好，咁然後咧右邊咧就係呢3個 term，我哋俾翻個中括號佢。好，咁啊搞掂 part A 嘅啦。好，咁呢個咧我哋畫翻個關係圖先啦。而家有 W、S、Y 3個英文字母，咁當中咧 W、S 咧我哋就有噶啦，係咪？我哋有 dW、ds 噶啦。咁而家人哋就叫你揾呢個 dy、dw 啦，就要揾呢一個位啦。好，咁我哋揾咗先啦。咁而家要揾 dy、dw，咁我哋當然就係好想將個 y 調翻做 subject 啦，因為而家要揾 dy、dw 啊嘛。咁我哋抄 W 等於2嘅 y 次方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兩邊 take log 嘅話咧 ，log W 就等於 y log 2。咁所以咧 y 咧其實就根本咧就係 log W 除 log 2。好，咁所以我哋做一個 dy dw。dy dw 咧，其實呢個 log 2咧，其實你就諗成係 log 1/2啫嘛，佢有個 constant 喺度啫嘛。咁呢個 constant 你唔使理佢啊嘛，係你 d 後邊嘅啫嘛。咁所以佢就會得到咧，其實就會係 log 1/2再乘 W1/1。好，咁呢個就係 dy dw 啦，咁就搞掂咗第一 part 啦。好，咁然後咧，人哋最尾咧就叫你揾 dy ds，即係揾呢個關係啦。嚟，揾黃色呢個啦。咁但係我哋就用翻咧一個 chain rule 嘅，係咪？你 y 去 s 嘅屋企，咁其實就係 dy dw 再乘 dw ds，y 去 w 屋企，再去由 w 去 s 嘅屋企嘅。咁所以咧 dy ds 咧，其實根本就係 dy dw 再乘咧呢一個嘅ds sorry 再乘呢個 dw ds 嘅。好，咁 dy dw 係咩嚟啊？咪就係呢個咯。咁我哋擺翻落去啦。咁 dw ds 又係咩嚟啊？dw ds 咧其實就係我哋上邊揾咗噶啦。咁我哋抄翻上邊嗰個先，抄翻呢個。好，咁呢個要縮細啲啦。好啦，咁嗱，你會發現咩咧？你會發現咧，其實呢個係 W 嚟噶嘛，咁咪同呢個 W 約咗咯，咁咪兩個約咗咯，咁咪得翻 log 1/2，再去乘後邊嗰嚿嘢啦，再乘呢個中括號啦。好，咁就做完㗎啦呢條。